戰場上腥風血雨，官場內機關算盡，一部穿越作品中嘅新經典，回到明朝做王爺啊！林敬現正開講。誰靠誰？千秋不知道天地號令，天命。上集我哋講到嗰個本地知縣燕高才，聽到楊凌話要將自己現場革職，除去官帽，聽候發落。本嚟都只係嚇到面如土色，就任由楊凌嗰兩個侍衛將佢哋烏紗帽除咗落嚟，然後要將佢押出去。點知最後聽到楊凌鬧佢一句，真係個無能庸官。本嚟佢自己就覺得滿肚委屈，到呢個時候終於忍唔住爆發啦。佢原本都只係個手無揸雞之力嘅文官，而家唔知喺邊處突然間嚟咗一股力氣，出力一揈，居然將嗰兩個牛高馬大嘅侍衛一揈揈開，大聲咁嗌：大人，你咁講真係有辱斯文，我冤枉，冤枉啊！楊凌聽得冷笑：你話本官話錯你？你如果喺屋企裏邊只係讀你嘅聖賢之書，本官無論如何都唔會侮辱到你嘅斯文。但係你既然出到嚟做官，就係一方父母，咁點都應該係老百姓做一啲事吧？咁我問你，你喺呢個地方究竟有啲乜嘢嘅政績啊？你唔單止碌碌無為，激起民變啊，你都唔知道應該點樣挽救。你咁樣做官，仲唔係佢無能庸官？你覺得你自己對得住呢份俸祿咩？燕高才俾楊凌呢番說話話到佢真係眼都紅晒，條頸啲青筋都現晒出嚟。我冤枉，我冤枉啊！嗰兩個侍衛一見到佢，哇係呢個病位書生，而家唔係要發癲發惡啊嘛？即刻就衝行上嚟，一人一邊就撳住佢手腳。只見燕高才大聲咁話：我10年苦讀，中過2榜進士，分得嚟呢個窮山惡水，舉目無親。喺呢處，我哋嘅上頭淨係追我哋，要我哋將呢度嘅錢糧稅賦繳齊，但係又反覆交代呢個地方蠻漢雜處，有太多嘅少數民族生活期間。對於呢啲蠻族蠻人，我哋呢一定要憂苦忍讓。你做官嘅對佢哋一味憂苦，一味忍讓，今日點解希望喺佢哋身上可以攞到稅收呢？忍嚟忍去，忍到啲衙差官亦都唔聽我笛咯。咁樣我又點樣管治好呢啲治下之民呢？每次一聽到外頭有人擊鼓鳴冤，我就心驚肉跳。如果見到嚟告狀嘅一旦牽涉啲外族蠻人，我就只能夠一味同佢哋講好說話，希望同佢哋兩家大事化小，就小事化無。結果呢，搞到我疏遠啲漢人，漢人憎我偏袒啲蠻人，但啲蠻人又唔領我情，搞到我兩頭受氣，裏外不是人。雖然我清正廉潔，志向高遠，但係又有邊個我呢個官居然係做得咁受氣咁委屈？邊個比我慘？邊個比我慘啊？楊凌聽到嘅呢番說話真係嚇咗一大跳噃。咦？呢個七品縣官而家講到聲淚俱下，唔通其中佢真係有啲咩重大隱情？嗱，楊凌呢個人最大嘅優點呢，就係佢從嚟都唔剛愎自用，亦都唔會顧咩欽差威嚴嘅。見到個燕高才咁嘅神情，知道佢肯定係受咗好大委屈嘅。於是即時叫人搬咗張凳過嚟，請阿燕高才坐低，然後自己啊慢慢咁問清楚佢究竟係真係有咩冤情委屈。呢個燕縣令睇嚟呢，亦都真係走投無路，俾人就嚟逼到癲晒。
而家既然到咗咁嘅田地啦，索性就豁出去咯。佢亦都唔坐低，企喺大堂之上嘅指手畫腳，慷慨激昂咁掃起斧上嚟。原嚟自從大明朝立國嘅時候，朱元璋呢就將佢嘅第15個仔叫做朱春分封喺四川呢處。咁當時因為大明朝啱啱立國，所以各個藩王到咗自己嘅封地之後，或多或少都遇到啲抵抗，所以大家多數都係採取用武力鎮壓嘅辦法嚟對付。但係四川呢笪地方呢，因為啲民族眾多，元朝統治嘅時候對呢啲唔同嘅民族都係採取高壓政策，所以當時好多少數民族嘅頭人對呢個新嚟到四川嘅統治者都係既恐懼又敬畏。點知呢位第一代嘅蜀王嚟到四川之後，反而呢就唔係用軍隊同埋武力嚟鎮壓佢哋，而係呢用禮教嚟厚待各個少數民族，仲請咗好多大儒家嚟傳播儒家嘅思想，教化各方民眾。咁樣一嚟，唔單止令到本嚟已經係嚴陣以待嘅各族首領非常意外，而且好多部族都俾佢感動咗，自此就接受咗蜀王嘅統治。而蜀王對啲少數民族亦都好好嘅，喺法律經濟之上經常係俾咗好多優待佢哋，而且仲將呢種優待政策作為管治四川嘅根本政策。但係咁樣一嚟，佢就為自己嘅後代留低好多手尾啦。因為喺啱啱大明朝建國之初，各個少數民族原先係飽受元朝嘅欺凌，咁你用優待政策嚟對佢哋係啱嘅，可以收復人心。但係一代代蜀王都繼續咁樣嚟優待法，就變咗有啲縱容噶啦噃。尤其係當時大明朝建國之初嘅嗰啲部族首領，佢哋係體會過元朝同明朝兩代統治者嘅唔同，即係好似我哋有啲人以前話試過新社會同舊社會嘅滋味，就梗係知道明朝嘅官好啦。但係而家佢哋一個個都過身，後面繼任嗰啲頭人又個個都喺明朝統治之下出世長大，就好似我哋而家講飲住糖水長大嘅一代。咁呢啲人呢，佢哋又唔知道以前佢哋嘅祖先喺唔同朝代裏邊生活得幾慘，佢哋淨係知道而家呢明朝統治者對佢哋嘅優待呢個係理所當然嘅。所以呢一代嗰啲頭人同埋嗰啲少數民族嘅百姓，唔單止係唔覺得應該感激，而且仲越嚟越大喉攬，要嘅優待越嚟越多添。其中就以最番蠻最剽悍嘅刀掌蠻人就最突出，比如話天災嘅救濟咁。按照四川嘅政策呢，因為好多部族都生活喺啲深山密林裏邊，咁所以朝廷呢預先就會將啲賑災嘅銀兩同埋物資就俾佢啲頭人保管，以便呢一旦發生天災嘅時候，佢哋可以即行救濟。但係好似刀掌蠻人咁，佢哋根本就冇話積穀防饑呢啲習慣嘅。你撥啲銀兩同埋啲物資俾我，啱晒，一於冚唪唥就將佢使晒用晒，有災荒嘅時候呢，照樣攤大手板繼續問你攞。咁樣一嚟，住喺呢處嘅漢族人，佢哋得到嘅救濟更加少，令到啲漢人呢心裏邊就有啲怨恨啦。再加上平時啲官員呢，一旦到地方上任嘅時候，佢哋嘅上司都反覆教誨，對待嗰啲少數民族呢，一定要安撫優待，一定要顧全大局。所以嗰啲官員為咗自己地方嘅穩定，一般嚟講都係謹小慎微，一旦涉及啲少數民族嘅事情，都要瞻前顧後，忍氣吞聲。之但係經過百幾年嚟嘅融合，好多地方呢都係既有漢人又有少數民族嘅一齊喺度住喺度生活噶啦。有啲少數民族
就係恃住啲地方官唔敢理佢哋，要縱容佢哋，要對佢哋懷柔，於是呢就成日哈哈霸霸，甚至有時候對嗰啲漢人啊拳打腳踢，強買。一般嚟講小事呢，啲漢人都係忍氣吞聲，活一聲吞咗佢就算。但係如果實在忍唔住，搞到要去官府告狀，但係嗰啲地方官一睇到呢件案居然牽涉到啲少數民族啊，就即時用盡各種辦法嚟偏袒啲少數民族，希望可以息事寧人。咁樣就搞到啲漢人老百姓心裏邊嘅怨恨就越嚟越多，對朝廷官府呢就再冇半點嘅信賴同埋親近。咁漢人啊唔信你啦，但係啲蠻人亦都唔覺得你好噶噃，因為佢哋覺得呢啲冚唪唥都係應份嘅，而且佢哋仲覺得你啲朝廷同埋漢人啊就係咁軟弱噶啦，就係咁怕事噶啦，就係咁怕晒我哋噶啦。於是佢哋就更加離譜啊，更加囂張。咁樣一嚟，凡係喺嗰啲少數民族同漢人集居嘅地方，嗰啲地方官往往就造成兩頭唔受啊，自己中間受咁嘅局面。楊凌聽到呢度都不禁擰頭啦，呢個真係矯枉過正。如果法律同稅收唔係因為你嘅情友或者你嘅貧富嚟進行界定，而係睇你係邊個民族，咁樣嚟界定邊個寬邊個嚴，咁樣官府仲可以有效咁執行佢嘅政策咩？呢啲咁嘅不平等只會造成互相嘅仇視，互相嘅妒忌。一旦呢啲怨恨越積越重，就始終都有爆發嗰日啊！大人，你講得實在太好，冇錯啊！燕高才受咗咁多年氣，終於聽到一句理解嘅說話，哎呀，佢簡直興奮到滿面通紅啊！下官曾經因為呢件事上書南京嘅戶部，我講明呢啲咁樣原本優待嘅政策，而家已經變成咗變相俾嗰啲各個少數民族予以特權，咁樣做危害無窮啊！而家嗰啲蠻人覺得自己可以凌駕於法律同埋官府之上，你對佢稍微管制，佢哋就要鬧事，就要咆哮，根本就唔將朝廷放在眼內。而你對佢哋嘅縱容，又極大咁傷害咗喺度居住嘅漢人老百姓，搞到佢哋有啲受唔到呢啲氣，就係自己離開家鄉去第二度揾食，一係就索性唔信你官府，自己私下解決佢哋啲恩怨，終於搞到連佢哋亦都唔將朝廷放喺眼內。你話啦，喺度做官仲點做落去啊？卑職本嚟亦都係忍氣吞聲，一味縱容，但係結果係點呢？結果就係刀掌蠻人啊！當我哋官府嘅人冇到，漢人老百姓將佢恨之入骨，而其他被刀掌蠻人蝦嘅嗰啲部族，亦都見到我哋官府無能，心都寒埋啊！搞下啲老百姓有狀，亦都唔嚟你衙門告咯。官府保護唔到佢哋，保障唔到佢哋嘅利益，佢哋又有乜理由咁順攤咁同你交稅啊？所以收稅嗰啲稅吏一上街，就即時有時係俾人掟雞蛋，有時甚至係俾人指口篤鼻咁鬧到佢哋幾乎連街都唔敢出啊！我都知道大家都艱難，但係卑職真係有口難言啊！楊凌聽到燕高才呢番說話，佢忽然間亦都諗起喺自己以前生活嘅嗰個時代裏邊，亦都試過喺街邊俾嗰啲嚟自某個少數民族嘅大漢攞住把尖刀指住自己話：你掂過我啲菩提子啊，一定要買，而且仲唔准講價添。如果當時身邊有伍漢超或者劉大舊呢啲兄弟跟住嘅話，恐怕
自己都唔使受啲咁嘅氣。睇嚟對落後地區少數民族嘅一啲優待，如果處理唔好，就會變成對其他種族嘅唔平等、唔公正嘅特權。咁樣只會使佢哋不斷咁提醒自己嘅種族係有唔同嘅，係有優越感嘅，而跟住亦都會令其他覺得自己受到唔公正待遇嘅人更加憤怒，更加心寒啊！蜀王實施啲咁嘅政策，雖然當時係可以保一時嘅平安，但係又點可以造成各個民族長久嘅和諧相處呢？本官明白呢度嘅事，你雖然有責任，但係呢個係官場職責，唔係你一個人嘅過失。頭先本官實在過於衝動，燕弟，請你千祈唔好見怪，請你着翻件官衣，戴翻件官帽，再坐低同我傾下偈。多謝大人，卑職而家正要講到呢次都掌蠻叛亂嘅起因。哦，呢次叛亂嘅起因你知道？楊凌仲記得柳彪嚟調查嘅時候，只係聽到話佢哋都掌蠻人呢，一向以嚟都已經係當正自己大晒，同漢人啊3兩日就有一次摩擦，所以呢次都掌蠻人啊忽然間發動暴亂，唔單止係打死咗好多本地嘅漢人老百姓，仲搶劫咗附近嘅幾座州縣。但係講到話呢件事究竟係點樣引起嘅呢？就真係公說公有理，婆說婆有理。有啲人話係都掌蠻人啊首先發難，又有啲人話係漢人老百姓啊打死人先。溜標嘅人問嚟問去，越問越糊塗，所以呢搞到而家大家都唔知道呢場叛亂啊究竟係因為乜嘢事而起嘅。估唔到呢個燕縣令啊居然知道噃。嗰個燕縣令就話，其實呢件事最初係因為本地有戶姓柳嘅人家而起嘅。呢戶姓柳嘅人家係開個遊作坊嘅。有一日，有幾個都掌蠻人用打獵嚟嘅山雞，諗住換幾斤油翻去。但係佢哋上到門嘅時候，見到姓柳嗰家人個女啊生得好靚，就調戲咗佢幾句。佢哋嗰啲蠻人風俗開放，又邊似我哋漢人咁講求禮教至得噶？當時嗰個老闆一聽到佢咁樣嚟調戲自己個女，就發火啦，就要趕佢哋出去，唔做佢哋生意。點知嗰幾個蠻人俾個老闆一鬧就兇性大發，掹把刀出嚟就吉死咗佢。呢啲都掌蠻人係下官嘅治下之民，佢哋咁無法無天，係下官之過，只不過人命關天，呢件事我都唔敢馬虎嘅。所以本縣聽到人哋申冤之後，馬上就帶領衙差將呢個兇徒追捕，結果就喺銅鼓嶺附近追上咗佢哋，捉住咗3個。但係就喺我將佢哋押解翻嚟縣城嘅途中，佢哋村寨嘅人趕晒過嚟，成幾百人，又係刀又係槍，氣勢洶洶咁圍住本官嘅隊伍。下官無能，當時冇辦法，只要帶埋啲衙差逃之夭夭，啲人就係咁樣俾佢哋劫咗翻去。本官當時3班衙役，再加埋轎夫門禁，都不夠100零人，我又點對付呢幾百個無法無天嘅兇徒呢？再加上縣城裏邊又冇軍隊所以冇辦法，下官就只能夠向知州大人求救啦。本嚟按照官場規矩呢，一般下級嘅官員輕易就唔能夠講自己上級唔啱嘅。之但係而家燕高才受咗咁多年委屈，今日真係豁晒出去咯。我話知你咩上司啊，日月有碗數碗，有碟話點，搞到嗰個知州馮建俊呢面都紅晒，但係又唔敢出聲噃。燕高才亦都唔理佢，大聲咁話：
當時知州大人聽完我講事情經過，佢仲係要我以和為貴，因為佢話嗰啲蠻人啊心齊啊，如果你捉咗一個，佢肯定呢就一村一寨嘅人嚟同你鬧事，到時候呢激起民變，咁就更加難搞。本院見到上司都咁講，而自己手上又冇兵冇權，冇辦法咯，我只能夠去個姓柳嗰家人嗰度，我就撥咗20兩銀俾姓柳嗰家人，希望佢哋安葬好自己嘅父親，攞咗啲賠償嘅銀兩，就此大事化小啦。姓柳嗰家人聽到官府咁嘅處置，亦都唔出聲，攞完啲銀兩之後，就好似當冇件事咁。我原嚟都以為呢件事就會就咁算數，點知原嚟姓柳嗰家人啊，就聯絡咗平時亦都俾刀掌蠻人蝦嘅幾十戶漢人，大家夾手夾腳鬥住嗰幾個刀掌蠻人，又落嚟趁墟嘅時候，突然之間就一齊衝出去殺死咗佢，然後佢哋用一把火燒咗原嚟自己嘅作坊，就逃走咗啦。其他嘅刀掌蠻人要嚟報復呢件事嘅時候，見到事主走咗，佢哋就喺其他漢人身上發洩，燒殺搶掠一番之後，揚長而去。咁樣一嚟，就搞到成縣啲漢人都發晒火啦。佢哋都話，既然朝廷唔替我哋老百姓作主，王法都冇用啦，我哋就唯有自己救自己啦。於是有人一聲大嗌，眨眼之間就聚集咗幾百人，又殺上嗰啲刀掌蠻嘅村寨嗰度。嗰啲刀掌蠻人嘅村寨俾人襲擊，個酋長就即刻敲起銅鼓，結果4鄉8寨所有嘅刀掌蠻人都趕嚟支援，殺退咗本縣嘅漢人，然後就一鼓作氣喺周圍搶劫咗一番，咁先釀成咗呢一次嘅暴亂啊！大人，過度偏袒一味縱容，就只會使到嗰啲目無法紀嘅人更加囂張，遵紀守法嘅人就搞到官逼民反。唉，搞到咁嘅地步，仲有邊個理得最初呢件事係因乜而起噶？正就係公說公有理，就婆說婆有理，只有我呢個糊塗縣官乜都冇得理啊！楊凌一路好認真咁聽住，佢先話：如果按照你嘅睇法，朝廷要長治久安，應該點樣做先可以使到嗰啲蠻人同埋漢人可以和平共處呢？呢句說話一問出嚟，成個形象之中一下子就變得寂靜無聲，大家都一齊望實呢個